好啊，各位。首先我想自我介紹先。咁其實咧，我本身係修密宗嘅，咁亦都修成咗阿斯尼啦。咁我嘅真號咧係叫慧教。咁今日呢一部影片咧，係唔講一啲好深奧嘅佛法，亦都唔講好深奧嘅命理技巧。我只不過想以一個修行人嘅身份，好誠實咁面對自己，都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去點樣去追求一顆幸福嘅心。咁而家咧就開始講下我一個咁普通嘅人，或者一個標準戀愛腦喺46歲前嘅戀愛經驗，去分享俾大家聽。直到今日，我有咩感受或者有咩改變呢？咁喺開頭嘅時候咧，我好細個已經係拍拖噶啦。喺20歲前我已經拍拖。喺20歲前嘅拍拖唔使諗啦，以前都係咁。父母咧永遠咧都會反對嘅，因為第一你太細個啦，二咧佢又會覺得你身邊嗰個都唔係好好啦，你跟佢都冇咩前途啦，咁所以咧都必然嘅反對。咁以前我哋嗰代咧，所謂嘅反對咧，通常都會係咁嘅，睇下有咩方法咧令到你唔可以出街咁就得噶啦。咁所以咧佢就諗住剪咗我啲頭髮。咁我慶幸咧，當時我老豆係救咗我嘅，咁佢冇剪我啲頭髮。咁後尾咧，佢哋瞓咗覺之後咧，我夜晚咧就會靜雞雞咧就會出咗去搵佢。咁點解會搵佢咧？戀愛腦就係咁啊！你嘅世界好似只有一個人咁，你搵唔到佢嘅時候，你就會好想搵到佢。你點樣想搵到佢，你就會喺度諗佢究竟去過啲咩地方，而佢好大機會喺嗰啲地方，你就會去嗰啲地方去搵佢。咁太耐啦，已經，咁我都唔記得咗我究竟當時搵唔搵到佢。但係呢個感覺，我到今日我都記得。咁之後喺同佢拍拖嘅過程裏邊咧，因為太細個啦，你嘅世界只有佢嘅時候咧，咁我媽又反對啦，咁我咪走咗去佢屋企度住咯。咁去咗佢屋企度住嘅時候，你亦都唔識點樣同佢嘅屋企人溝通，咁啊，亦都會產生咗同佢哋屋企人嘅關係好似好冷漠啦。咁最後咧，我都係有同佢分手嘅。點解咧？感性同理性之間係必然嘅存在，咁好多人同你講嘅時候，你都會去思考下嘅。究竟雖然呢刻你好想同佢一齊，究竟我哋係咪有將來嘅咧？咁我好記得嗰陣時，點解我會最後唔選擇佢？因為咧，以前啲人好得意嘅，又好有義氣嘅。咁我明明咧，佢就返緊一份工，佢無端端走嚟講咧，佢唔做啦。咁點解唔做咧？因為啲全部同佢一齊嘅朋友都唔做，咁佢又唔做啦。喺當時嘅我就會覺得咁樣就唔做嘢噶啦，咁真係好似冇將來咁。咁之後咧，我就因為呢個諗法，我同佢分開咗。分開咗之後咧，都之後就同咗其他嘅拍拖啦。咁點解之後我哋去到第二次拍拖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唔應該去令到對方咧都好似冇咗空間咁。喺第一段嘅關係裏邊咧，我哋嘅世界都好似只有對方，令到大家都好似冇咗朋友一樣。咁其實呢段關係開唔開心咧？其實都唔開心嘅。咁所以咧，我最後係跟住之後喺第二段嘅關係裏邊咧，我係覺得大家都應該有一啲自己嘅空間。咁當然啦，我戀愛腦，我根本都唔需要自己空間嘅根本。咁但係覺得如果要另一段關係更好嘅時候，係咪應該要俾對方一啲嘅空間呢？喺當時嘅我亦都有咁做過，但係最後嘅結果我自己都好似
係改變唔到。俾佢去出去，即係例如佢去玩啦，咁其實有時好簡單啫，你去玩你都可以聽我電話噶嘛。嗰個第二嘅男朋友佢唔會聽你電話嘅。去咗玩之後，我哋啲戀愛腦黐線到係點咧？可以將個電話咧係不斷打到佢希望聽為止，打到自己嘅情緒咧已經係黐咗線。咁我想講翻點解會當第一嘅關係我係唔開心，亦都檢討呢個問題咧。因為係只有我想，只有佢啫。其實佢唔會噶嘛，佢都會同朋友去玩噶嘛。咁我頭先都講過啦，佢去咗之後，我就會好似成日都走去搵佢咁樣。咁心情又有幾好咧？咁佢對我好少少，咪好似放煙花咁咯。對我唔見咗人就好似世界末日一樣啦。所以喺第一段嘅關係裏邊，我產生咗喺第二段嘅關係嘅改變。但係第二段嘅關係嘅改變，我只但求佢會聽我電話，但係結果係話俾你知咧，真係冇乜分別嘅。咁喺第二段關係仲搞笑，點解咧？其實可能佢唔係愛你㗎喎，因為咧佢都會成日同你講唔夠錢啦，可能找卡數啦。咁但係戀愛腦就係咁噶啦，冇所謂啦。咁你有問題，我可以幫嘅，一定幫噶。我咁樣去對佢，但係我結果又得到啲咩咧？最後嘅一個分手真係好笑，可能淨係好普通一句，佢本身話嚟陪我，佢同我講話要返屋企買豉油喎，所以唔過嚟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咁算啦，我哋分手。點解知咧？就係咁就分咗手啦，可以。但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我所講嘅呢一句分手，絕對並非心中所想。我只不過想發脾氣，希望我咁樣講，佢會買完豉油之後嚟陪我。但係個結果咧，我哋真係分咗手。當時嘅我咧，我同我朋友一齊住，我朋友咧見到我嘅情緒低落到咧，好擔心我，將屋企嘅所有嘅刀啦、所有嘅藥啦都掉晒，因為佢覺得我已經發呆到咧，佢覺得我唔知會做啲咩出嚟。咁所以之後咧，我啲朋友都同我講，不如出去玩下啦。但我想講你聽，其實一路我都唔能夠放低，但係點解最後我會可以放低咧？因為喺分咗手之後咧，佢都仍然問我借錢，直到最尾一次去問我借，佢話屋企冇帶鎖匙，要租酒店住，佢冇帶錢，佢打嚟問我可唔可以過數俾佢。我同佢講，其實你搵我都只不過係想問我借錢啫，你以後唔好再搵我啦。喺最後一刻，因為呢一句說話，我真係可以放低呢段關係。但係呢段關係係拖咗幾耐咧？係佢問我借咗幾多次錢，我最後心死咧。咁之後咧，我就覺得感情就係咁咯，戀愛腦就係咁啦。一個成日問你攞錢嘅人，佢又有幾愛你咧？但係當時嘅你戀愛腦冇噶，你中意佢就幫到佢，你都義無反顧噶啦，基本上。但又有幾多人會珍惜我哋呢種戀愛腦嘅人呢？但我亦都想講，雖然戀愛腦都可以為愛付出好多，但係咧，同樣地，我哋戀愛腦都一樣會傷害別人，因為我哋成日咧都會揀一個對自己唔好嘅人，咁係咪你冇得揀呢？其實可能有身邊咧，亦都有啲咧對你好好，
我想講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喺拍拖嘅期間裏邊，會唔會有追求者咧？係一樣有嘅。但係當另一半去唔陪你嘅時候，或者令到你好唔開心嘅時候，你就會諗起一啲對你好好嘅追求者，因為你好肯定嗌佢哋出嚟，一定會陪你。喺第二段關係裏邊，其實有一個都係對我好好嘅人，但係我因為佢一句說話，我亦都改變咗我一生。係啦，頭先我講到咧，喺過去裏邊，我哋戀愛到都會傷害別人嘅，咁呢個確實係令我改變一生。因為佢嘅之前唔通淨係得佢一個，我會揾佢陪我咩？咁其實都會有好多我都有揾佢陪我嘅，但係嗰啲都冇同我講過任何一句嘢。但係呢一個佢居然同我講，佢喊住同我講，我真係唔想再做你支牙籤。咁之後呢，我因為佢呢句說話之後，我就唔想再每一次嘅拍拖都揾一個代替品去嚟陪我自己，去度過一個唔好嘅情緒，因為我唔想再傷害別人。咁之後呢，我又會喺度諗，又返去感性同理性嘅一面啦。好多人會講喺感情裏邊，認真便輸了，係咪嘅呢？自己會去諗下呢個問題，過分嘅認真係咪令自己好大嘅傷害呢？喺呢個層面上，我改變過一個諗法。喺某程度上，我哋係咪會覺得應該揾一個愛自己多過自己愛嘅人多啲呢？但我發現呢，其實係好難做到嘅。其實我都嘗試過，當嘗試過之後，其實根本就戀愛腦就係咁簡單。佢只不過想揾一個佢自己中意嘅人，而覺得好幸福咁解。所以揾一個自己唔係好中意嘅人，其實佢係冇可能覺得呢個感覺係存在嘅。咁所以呢，我最後呢，都係忠於我自己，唔再去用啲理性嘅諗法去糾纏呢個改變。我不如寧願忠誠於自己，本身性格係咁，咁不如去行返呢一條自己想追求嘅路啦。咁之後呢，我都結咗婚，諗住呢一個婚姻都可以一個圓滿嘅人生。但係其實呢個婚姻，我亦都好多謝呢10年嘅婚姻成就今日嘅我。戀愛腦好簡單啫，你都係揾一個你中意佢多啲嘅啦。你揾得呢個人，咁佢又點會對你一定好呢？佢只會覺得你對佢好係應該嘅啫。當你越想簡單，越冇想要求嘅時候，偏偏你又好似又遇到更多嘅問題。你以為好簡單，俾空間同屋企人嘅溝通，你原來以為可以啦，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原來身邊嘅伴侶都有時都可以俾好多問題或者好多麻煩俾你。但係我哋啲戀愛腦有咩所謂啊？愛就係咁噶啦，幫到咪幫咯，係啦，麻煩嘅咪麻煩咯。咁其實又會好搞笑嘅，人就可能有一日你會愛我呢，可能你會有一日愛我多啲呢，可能你會為咗我而改變呢。咁結果你就會喺度俾好多希望，希望呢個人會為你而改變。
但喺呢個過程裏邊，我發現每個人性格都唔會變，你只有去接受佢嘅性格如此，你接受就可以相處咯。接受唔到，其實就冇可能一齊噶啦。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亦都會學識一樣嘢，就係話，一你就接受，二就唔接受啦。咁但係同樣地嘅事情都會不斷發生噶嘛，有好多嘅問題會發生啦。問題發生嘅時候，我哋都有情緒噶，都會發脾氣噶嘛。幫完之後，你會唔會發脾氣啊？任何人都會啦，每個人都有情緒，幾愛都會啦，係咪？當你發佢脾氣，鬧佢嘅時候，希望佢會下次唔會再係咁。不過都係咁講，當然每個人都講就好易嘅啫。唉，我下次唔會噶啦。重複再重複，重複又重複，重複到有一日，我同我自己講：唉，事情都已經過去啦，再講其實都冇意思，又何必為咗一個人嘅嘢，令到成日都自己唔開心呢？我開始反省自己，唔好因為一個人嘅嘢，令到自己嘅情緒起伏。慢慢我就開始同我自己講：唉，有咩麻煩都好啦，事情都過去啦，講咗都冇用，咁不如唔講啦。雖然我冇講，雖然我冇發脾氣，咁其實內心係咪真係冇問題嘅呢？咁對方又可能以為你好包容佢啦，或者咁可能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錯覺。咁呢個錯覺係代表咗啲咩？代表咗你每一次嘅發生都令我更堅強，就係咁簡單。咁一般人都係啦，喺一個婚姻裏邊，你都好想你嘅身邊嘅伴侶會同你屋企人和洽啦，等同於我都會希望能夠同佢屋企人能夠相處。咁一個婚姻，大部分人都應該覺得係咁。但係當你發現原來唔係，原來你想要求對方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其實原來都係做唔到嘅。咁你又會慢慢，你又會去諗，唉，算啦，唔好俾一個世間裏邊所有嘅規定、規限去鎖住自己嘅唔開心。冇所謂㗎，咁我自己同屋企人飲茶又好，去邊都好，唔代表身邊嗰個一定要陪你同你屋企人㗎嘛。最後我亦都諗通咗，之後我都開始無所求啦。其實喺呢段時間裏邊，除咗呢兩件事之外，令我可以更堅強之外，其實我都要多謝我一位朋友。其實喺過往裏邊，日日都糾纏咁樣嘅情況，我而家同你講得咁瀟灑啫，咁之前點會係咁瀟灑呢？係啦，即係會經歷嘅情緒，你都係好痛苦。每一次有問題嘅時候，我都講，即係之前都講，我唔想再傷害任何人，所以我都會打電話搵我朋友傾訴啦。咁唔使問啦，每一次同朋友講都係講一句嘢嘅啫，唉，我真係同佢分手啦。咁結果呢，咪又係咁，又點會分手啊？我啲 friend 聽嚟聽去都係同一句說話，直到有一個朋友去同我講，不如你諗下啦，你成日話分手，如果分手呢一刻你係好唔開心，但係你冇分手，你冇唔開心，咁你應該選擇咩呢？我突然覺得佢講得好有道理。因為我知道喺嗰一刻我咁樣講話分手，其實我係會崩潰嘅。跟住我就同我自己講，我由呢一刻開始，我要將我嘅感情放低啲，放少啲，咁我就可以有一日到分開嘅時候冇咁唔開心啦。
但係我居然用咗幾耐時間，用咗7年嘅時間去放低一段感情。咁你話啦，戀愛腦真係幾嚴重嘅。但係某程度上，我呢段關係完結咗，但係我亦好多謝佢成就咗今日嘅我。咁我冇佢咧，我又唔會有今日咁堅強嘅我，可以自己做好多自己要做到嘅嘢啦。但係咧，我又想講咧，其實戀愛腦嘅潛能都可以好高嘅，因為可以為愛咧係可以做好多嘢。但係其實你本人已經係可以做到咁多嘢嘅時候，如果你唔係戀愛腦，你建立起第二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好容易成功嘅。咁我就覺得可以嘗試下將你呢個模式轉移喺另一方面，令到自己過得更好嘅可能。咁之後我都離咗婚啦，咁我就會覺得不如活在當下啦，今日開心就算啦，即係都唔想再諗咁多呢啲咁嘅問題。咁之後我都遇到一啲人對我好好，咁喺做嘢方面啦，咁亦都好大嘅支持啦。咁或者有時候戀愛腦就係咁噶啦。戀愛腦可以為咗一個人可以做到一啲你覺得可能做唔到嘅嘢。首先，我本身而家係學咗命理嘅，但我呢個命理其實真係來源於我一個戀愛腦而創立可以做得到嘅事情嚟嘅。因為我都唔想身邊嘅人，我會成為佢嘅負累，即係最後係咪負累呢個我唔想講。但我努力過，我希望唔想成為佢嘅負累，呢個係事實。咁我努力去做呢件事，因為我覺得我做生意嘅時候，我都做咗好多嘢，都好似都唔得嘅時候，咁咪嘗試喺命理方面或者風水角度裏邊，可唔可以尋求到一啲嘅方法啦？咁確實地，我真係成功地學得到喺命理方面嘅嘢。之後咧，我學咗命理之後咧，我就突然之間咧覺得命理其實都幾難忘，喺五行裏邊都好似冇乜情感可言。後尾我就去咗修密宗，希望喺密宗嘅層面裏邊揾到一啲我想追求嘅嘢。但係其實咧，我初頭返學咧，只不過係想，修密宗裏邊又會唔會可以知道命理更多嘢啦？咁我又想返學，又覺得喺呢個人生裏邊，或者喺做嘢方面裏邊，可以放低啲咧，喺修行嘅過程裏邊。咁其實真係會幫到自己嘅，有時自己喺做嘢方面都有一啲嘅執着。咁喺修行嘅過程裏邊，我真係都有放低過一啲嘅執着，因為每一次返學都會聽我嘅宗長講嘢啦。咁其實我宗長就係李居明啦，咁我都係修佢嘅真言宗啦。咁我亦都好慶幸地喺天時地利人和底下，我收到阿斯利，所以今日我想以衛教嘅身份去同你分享下我一啲嘅人生經驗，或者喺每一個階段裏邊點樣可以睇開，即係冇話睇唔睇得開啲嘅。其實我講嘅都係一啲事實啦。有時候事情已經發生咗，亦都唔會改變嘅時候，都唔想再執着於講任何嘢，因為只會令到自己情緒更好。咁唯有想開心啲嘅時候，就係咁樣咯。咁我講嘅事實啦，活在當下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從來都冇人知未來係點。
越過去，我哋都已經係過去咗，唔會返到轉頭啦。咁不如我哋活在今日，活在當天，今日開心咪 OK 咯。喺感情方面，對我嚟講真係某程度上，你越冇要求，再冇要求嘅結局其實都冇分別。當我發現喺呢個模式上面嘅時候，我想同大家講，我希望你哋可以識得愛你哋自己。你只有能夠識得愛你自己，自然就會有人去珍惜你。同埋咧，戀愛腦嘅潛能好高噶，咁我覺得同埋你哋係勇氣可嘉啦。會唔會同我一樣啊？都好似我咁樣啊？好似以前咁，可能嚟嚟去去成日講埋啲同一嘅說話，我哋分手啦，我做咗啲咩？點解你咁對我啊？係啦，呢啲經常地講，你哋有冇曾經咁諗過？又或者曾經咁講過呢？好啦，喺呢一刻裏邊，我想總結一下。首先呢，我學命理之後呢，我都點解會去咗修行呢？其實我都係即係睇你居明啲嘢啦。咁我覺得佢啲嘢都幾好啦。咁同埋我都會知道，咦，原來佢係有密宗嘅。咁我有啲興趣想試下修下啦，因為希望自己嘅情緒啊，或者各方面都可能見解會好啲，或者好多事情能夠改變，心可以變呢，可能聽下佢講嘢，可能人生會易行好多啦。其實我返學之後，我真係覺得係好咗好多嘅，因為有時就算我感情放低咗，喺做嘢方面都確實有一定嘅執着喺度。咁我覺得最好嘅一句説話就係，當然係活在當下啦。過去嘅嘢改變，你唔會改變到；未來嘅嘢，你亦都唔知點樣掌握到。咁我覺得活在當下，今日開心就 OK 啦。喺感情路上，無論點都好，都有好多嘅卡點，幾多嘅卡點都好啦。我覺得如果自己都可以為愛可以做到咁多嘢嘅時候，其實都可以自己嘗試下喺呢方面去學一啲嘢啦。咁你或者做下運動啦，唔開心嘅時候聽下自己喺人生嘅歌啦。我相信每個人都有自己人生嘅歌，咁聽下又可能會舒服啲啦，或者可以向前行多幾步。成日困喺呢啲問題上呢，其實真係好攰。有時做嘢唔係講攰，係講情緒上好攰。所以我成日講戀愛腦呢，最大問題呢就係情緒問題啦。咁所以呢，我就好想話俾大家聽，喺我呢個經驗裏邊呢，直到我修行都好啦。咁其實我而家修嘅係李居明嘅講物啦，就係真言宗啦。喺天時地利人和底下，我可以修成亞斯利。咁所以我今日想以衛教嘅身份話俾你聽，真言宗呢其實都係修愛情嘅。我哋有愛現明王。當我修亞斯利嘅時候，睇好多一啲嘅法本啊各樣嘅時候呢，我真係覺得愛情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修行。你可以明白好多嘅嘢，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都係你哋能夠可以識得愛自己，自然有一個會珍惜你哋嘅人。今日我想以衛教嘅身份咁去祝福你哋，每一個都想揾到幸福嘅人。我相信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只要你哋可以愛自己多啲，你一定可以揾到一個會珍惜愛你嘅人。嚟緊之後呢，我都會繼續有一啲嘅影片播放啦。咁之後嘅影片播放，其實我近排都研究咗紫微斗數啦，會將八字同紫微斗數合參，去嘗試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啱自己嘅緣分嘅人。
咁某程度上，我研究過係可以嘅。咁其實我哋咩都可以去試下嘅。好啦，而家我都希望你哋會更加好。咁嚟緊我都會有新片出。如果你哋都好鍾意聽我講嘢或者一啲嘅見解嘅話，你哋可以訂閱我啦。咁你可以我第一條片一出，第二條片一出，你哋就可以睇得到啦。咁我亦會好多謝你哋，如果鍾意嘅話，可以去分享下我呢段戀愛路影片，或者撳下個 like， 我會多謝你哋嘅支持。咁我哋密宗都有修月輪，月輪係代表清淨嘅心。我希望你哋每一個都有一個清淨嘅心，可以走一個你哋自己幸福嘅道路。我係慧教，希望月光指引你哋，良師相伴。我哋下集見啦，拜拜。